你同我開門啊！你唔好再嘈啦，我同你講佢唔喺度咯。我先唔信啊！千年老妖，馬思敏，你同我出嚟啊！出嚟啊！你老闆啊？咦，呢個小妖精響鋪頭啦咩？你又想點啊？媽，唔好理佢，開門啊！開車喂，落車啊！喂，唔好理佢啊！呢啲咁嘅人使理佢嘅。喂，落車啊！喂，你嚟呢一度大吵大鬧做咩啊？一啲家教都冇。家下我有冇家教，關你咩事啊？我話你聽啊，我而家唔俾爹哋娶呢個女人啊！呢家事唔使理你嘅。咩啊？呢家事啊？你唔好同佢嘈，嗰個爹哋嚟噶。你同我講佢走，你落去啦！千年老妖，你唔好走啊！喂，你收聲啦你！你真係一啲家教都冇噶，點解你眼裏邊冇尊卑之分嘅咩？喂，家下你咩料啊吓？做咩你？你憑咩嚟教訓我啊吓？你以為你我阿媽？我同你講啊，你一世都唔使旨意啊！我唔係旨意啊，我根本就係。哼，我話俾你聽啊，唔理你願唔願意，我同你爹哋就係結婚啊！冇可能，我爹哋根本就唔要你。你以為你知佢咩料啊吓？係你識前爛打咋？你唔要面啊你，下賤啊！你好啦噃，呢一巴咧係我代表你爹哋打你，你爹哋就係因為太愛你，所以先至縱壞咗你啊！呢一班我唔會同你計嘅，你都知爹哋愛我噶啦。我話俾你知啊，我係唔會俾你同我爹哋結婚嘅，死條心啦！我打得你呢一巴，就唔會諗住呢一世做你阿媽。你講咩啊？你講得好啱，你爹哋就係因為太愛你，呢個婚禮就係為咗你而結嘅，係為咗你可以入嚟蔡家。我哋結咗婚之後就會離婚，我唔理你明唔明，總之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你識趣嘅話，就同我哋配合。哼，乜你以為我會信你講嘅嘢咩？呢只不過係你嘅手段嚟啫嘛，其實你個心啊，都唔知幾限嫁俾我爹哋啊，係咪啊？以前或者係嘅，但而家我係同情你爹哋，對你爹哋嚟講，呢個係一舉兩得嘅好機會。你明唔明都好，我要講嘅嘢就係咁多，配唔配合隨便你。配合？點配合啊？首先呢，你就要學識點樣去尊重你嘅嫲嫲。就係咁簡單？係啊，喺蔡家呢，你可唔可以同你嫲嫲和平相處，就已經係一個好大嘅問題。然之後咧，收下你把口啦，